大家好，我係涼粉。今日我為大家帶嚟嘅係 Roblox 入侵者地鐵篇嘅攻略。佢嘅玩法似Five Nights at Freddy，都係匿喺間房度等到時間結束為止。有通電話打過嚟喎，聽咗先。Hey, I don't know who's on shit tonight, but you have to follow my instructions. My brother warned me saying that his wife is trying to kill us. She must think I'm in a security room because I saw something trying to break in. I called the authorities, but they put me on hold. You need to try to avoid whatever that thing was because it looked dangerous. I'll call you back whenever they take my request, okay? 睇嚟我哋要堅持到佢打電話過嚟。咁我哋就講下遊戲機制先。遊戲入邊有兩個好重要嘅數據：焦慮同埋意識。當遊戲開始嘅時候，我哋嘅焦慮值就會慢慢上升。一旦焦慮值達到100%，人物就會死嘅。所以焦慮值係我哋要留意嘅首個目標。要控制焦慮都非常簡單。只要人物睇住監控，焦慮值就會不斷咁下降。然後就係意識，意識同焦慮一樣，當意識達到100%嘅時候，怪物就可以揾到你㗎啦。每當有電話打過嚟報安室嘅時候，意識就會快速上升。要減少意識值，就要盡快咁 cut 咗佢先。而其中嘅道理其實非常之簡單，就好似你喺夜晚嘅時候唔瞓覺，仲要不斷咁製造啲噪音出嚟。咁你就會成功召喚到帶住皮帶嘅老母過嚟揾你嘅。講完遊戲機制，咁我哋就開始遊戲啊！而家啲人真係一啲耐性都冇。啱先嗰隻怪就叫做 Caller， 之後我就會慢慢介紹佢。遊戲入邊總有兩隻怪，佢哋嘅進攻方式都唔一樣嘅。有一隻叫做 Screamer， 第二隻就係啱先嘅 Caller。Screamer 嘅進攻方式就係慢慢咁行入你間房度殺咗你。喺佢進攻之前，你會聽到敲門聲作為提示。長時間睇監控，除咗減少焦慮值之外，仲可以俾你知道 Screamer 嘅位。呢度我聽到佢電話聲，咁我停止睇監控去 cut 佢先啦。可以見到咧，只係幾秒，意識就上升到20幾%，所以 cut 線其實係比較優先嘅。咁cut 完線就翻嚟睇監控啦。睇監控發現 Screamer 消失咗，加上遊戲時間，可以推斷到佢就嚟進攻㗎啦。呢度聽到一下敲門聲，但係未肯定係咪佢嚟嘅。聽到第二聲提示，咁就肯定係佢進攻㗎啦。咁 Screamer 進攻嘅時候，我哋就需要匿落地下室入邊啦。呢個遊戲本質上就係一個聽覺遊戲，你有好多嘢係非常需要靠聽嘅，例如聽電話或者怪物進攻。牆上面呢嚿嘢係 fuse， 當斷裂嘅時候就要換咗佢。聽到樓上冇晒聲，Screamer 走咗，我哋就可以上翻去。呢個就要盡快爬上去控制焦慮啦。咁因為呢個遊戲就有好多因素可以去影響我哋，甚至唔俾我哋睇監控嘅。啱啱講完呢，而家就即刻有通電話。再嚟講下 Caller 唔可以俾監控見到，你就係可以靠聽聲嚟預知佢幾時進攻嘅啫。咁每當我列車駛過嘅時候，Caller 就會開始過嚟進攻啦。呢度疑似係列車駛過嘅聲，但我哋又唔肯定係咪 Caller 嘅進攻。最後都係決定預防一下 Caller 進攻嘅時候，我哋就需要熄燈。但係發覺 Caller 冇嚟，咁我哋就開返燈睇監控。監控未睇就有電話打過嚟啊！真係啊！聽到列車聲，今次真係 Caller 進攻。聽到列車聲之後呢，我哋就需要盡快咁熄燈啦。呢個時候呢，就突然間有通電話打過嚟喎，咁大家就記住啊，呢通電話就一定唔可以聽。仲記得開頭嗰通電話嘛，各位？佢可以通過打電話嚟確認我哋嘅位置啊！
一旦我哋聽咗佢嘅電話咧，佢就可以知道我哋喺保安室入邊，就會直接入嚟殺咗我哋嘅。而且佢打嘅電話係唔會令意識值上升嘅，所以其實好型。咁呢度見到意識值上升咗啦，咁就證明呢通電話係真嘅，就要 cut 咗佢啦。咁同時都證明 caller 已經走啦，可以開翻燈。見到 caller 一個進攻就已經可以將焦慮值多到50%。如果再配合埋 screamer 或者斷電嗰啲事件呢，咁就基本上可以宣佈遊戲結束㗎啦。呢個都係點解咧？我一直強調控制焦慮值係非常重要。咁樣仲只係簡單冇困難嗰啲咧，焦慮值升得仲快，怪物進攻得仲多。呢度見到 screamer 喺4號 cam 啦，但係佢好快就走咯，咁就去下其他 cam 度揾下佢先。見到佢而家喺6號 cam 啦，然之後呢個時候咧又有電話打過嚟咯。本身諗住 cut 斷啊，見到意識值冇上升咧，就以為係 caller 啲電話啦，咁就冇聽到。但係其實咧呢個係劇情嚟嘅，於是我哋都傻喺度靠咗幾分鐘。呢段你唔中意睇我就 skip 咗佢。Authorities are on their way. I'm estimating that's gonna take around 5 minutes or something, so please keep it up. 佢喺呢度指嘅5分鐘係現實時間真嘅嗰啲5分鐘啊，咁所以遊戲就係過咗一半嘅啫。但係咧，我感覺後期啲怪物進攻頻率變快咗，而且電話干擾嘅次數都變多咗，就好似去到後期遊戲先正式開始，前面都係熱身咁樣。啱啱咧就見到 screamer 喺1號 cam 啦，咁就距離進攻有一段時間。呢個熒幕出現長時間雪花係斷電嘅前兆。咁但係嗰陣時候咧，我又以為係怪物進攻嘅，咁就跟住一齊匿入地下室，落到嚟先知道係斷電。咁要換 fuse 就要喺隔離嘅紙箱度拎新嘅換咗佢啦。換完之後就盡快爬上去啦。老實講，呢啲係咁爬上爬落嘅玩法就有啲煩，過程中就會浪費你好多時間。一上嚟聽到連寫聲 caller 又進攻，咁就盡快熄燈。防守過程咧，原來你都睇到悶㗎，咁就俾你哋聽下我玩嗰陣時講咗啲乜嘢。望春啊，係咪想要隻抽入嚟啊？唔好打電話啊！仆街，入嚟隻抽，係咪驚啊？唔敢啊！咁梗係啦，睇你個樣就知你腎虧。你睇你個樣，唉，樣撚衰衰，戇撚居居。你翻去揾你老母喊啊！係啊，翻去揾你老母飲奶啊！嚇！翻嚟睇監控，翻到嚟見唔到 screamer 喎，有問題，係 cut 線啊！聽到一下敲門聲 ，screamer 嚟咗啊！但係留意一下，而家我哋嘅焦慮值非常嘅高。如果我哋直接匿入地下室嘅話，好有可能會直接死嘅。而且佢嘅進攻前搖好長，有接近10秒可以反應。咁所以我哋可以喺佢進攻之前再睇一睇監控，先匿翻入地下室。非常好，一切盡在掌握之中。之後就係等 screamer 離開。哼，叫得唔好聽，拖落去斬。爬翻上嚟睇監控先。成個遊戲其實要做嘅其實得嗰幾樣嘢啫，就係睇下監控、cut 下線、防禦一下怪物進攻。咁啊，有時候換下 fuse 咁樣，所以其實係非常簡單，但係僅限於簡單 mode。唉，cut 線咧好煩。按照我嘅遊戲經驗啦，每當 screamer 進攻完之後，就會喺1號 cam 復㗎啦，然後先慢慢行去6號 cam 度，再去到我哋間房度啦。不過咧，有陣時候佢會喺6號 cam 度行翻去1號 cam。所以我其實都未搞明佢啲進攻路線。啱啱我見到佢係1號 cam 啦，知佢冇咁快進攻，就可以放鬆一下啦。唉，cut線啦！呢個電話對人嘅威脅咧，你話佢大又唔係幾大，話佢細又唔細喎。你齋憑佢殺人咧又好難，但係你唔理佢又可以好快咁增加意識值。可以話佢嘅存在就係為咗煩你、嘔心你。係 screamer 唔見咗啊，有嘅問題啊！哇！我先啱啱講完冇咁快進攻，你就過嚟打我面，我同你咩仇啊？又係熟悉嘅匿入地下室。從呢個遊戲可以睇得出 screamer 進攻頻率咧，其實係比 caller 高好多嘅。咁都合理嘅 screamer 眼看我哋嘅時間係 caller 嘅一半。
嘅倒計時，遊戲差唔多要完啦。咁呢下應該係最後一次進攻嘅，然後我哋就可以悠哉悠哉咁睇監控啦。到呢個時候你仲過嚟煩我，信唔信雞奸咗你啊？懟冧你啊！佢哋遊戲結束咗一段時間，咁啊睇下監控減下焦慮啦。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估下 Screamer 呢個仆街仔喺邊啊！噔噔噔 ，Where's this son of a bitch？ 噔噔噔，唔使揾啊，揾唔揾都一樣嘅，因為我遊戲已經贏咗啦。最後俾你哋睇下個遊戲結果啊！喺簡單模式下。